日本麥當勞薯條嘖嘖粉再現新油啊！今次就係呢一個蒜香牛油味啦。二話不說，即刻去試一試啊！40 yen 一包，實在太過抵啦。包裝呢就冇乜設計噶啦，簡簡單單，嗱倒啲薯條落去，再打開個包裝，倒埋啲粉落去，聞到都好大陣蒜香味啊，應該非常之好食。咁就開始食啦。由於喺日本嘅麥當勞啊，所以亦都唔敢咁大動作，費事影響到其他人。好快呢，咁就食完啦。打開望一望先，啲嘖嘖粉黐晒喺薯條上面，感覺唔錯，兼且又熱辣辣添。嗱，攞一條出嚟食下先，聞落呢就好大陣蒜香味啦。食落去呢，蒜香味都幾重，但係食下呢就開始覺得有啲鹹，所以一定要趁汽水啦。